好贊成頭先阿主席講咧話咧我哋旅遊發展局嗰度咧，如果係邊啲係有啲目標旅客啦，起碼揾一啲係代表性強嘅，係可以代表佢哋入局嘅，就可以俾啲好嘅意見。呢個我絕對支持嘅。第二樣咧就係剛才局長亦都介紹好多種類唔同種類嘅旅遊嘅項目。亦都係非常之成功嘅，有啲軟件係準備做嘅，亦都好好嘅。但係我哋好似忽略咗一個，我哋用咗好多資源、好多錢，而係做得係好似蝕緊錢嘅，大家都唔想提嘅，燙手腐乳咁樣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係大家知我講咩啦嚇。咁我相信咧係會局長有冇去英國啊？最近呢2-3年有冇去啲博物館啊咁樣嚇？最近英國啲博物館咧，全部都係唔收錢嘅。其實全部都蝕錢嘅，你睇一個博物館，但係咧人山人海多到不得了，佢都係一個好吸引啲旅客去嘅地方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呢個西九啊、故宮博物館啊呢啲地方咧，我哋唔好唔重視佢。其實佢唔一定要賺錢嘅，佢要去吸引到旅客，最緊要係。多謝。局長有咩回應嚇？主席，當然西九咧，我哋會喺民政及文化嗰個委員會嗰度咧，係會有更加多嘅討論，係聽日嘅。咁但係西九咧，亦都係我哋因為我哋而家係文體旅融合啦，所以西九咧，就算喺旅遊呢方面都係我哋好重要嘅伙伴嚟嘅。我哋從來冇話過咧，要希望西九咧，喺佢而家個7億嘅呢個即係虧蝕嗰方面咧，即時去轉虧為盈，因為呢個都唔現實嘅。反之咧，我哋其實都係多年來政府係不斷去支持西九嘅進一步發展。但係喺呢一度咧，亦都好清晰，我喺民政嗰方面嘅委員會去討論西九發展嘅時候咧，都講得好清晰咧，就係話即使我哋唔係講緊可以去有盈利都好啦，我哋都亦應該以一個好積極產業化嘅方式咧，去管理營運呢一啲嘅藝術嘅設施，包括我康文署其實都係咁樣做嘅。所以今次喺旅遊喺呢個施政報告裏邊咧，我哋都提出咗康文署咧，亦都用一啲更加多嘅即係靈活嘅商業元素嘅節目項目，我哋都會去考慮。正正就係呢個嘅原因。作為喺經濟發展事務委員會嚟講，如果我哋能夠有更加多嘅場地，可以發展成為一啲嘅高檔嘅活動又好，或者雅俗共賞嘅活動又好，又或者我哋嘅沙灘能夠係更加精彩、更加多嘢玩嘅時候，對於我哋旅遊咧都係有幫助嘅。多謝主席。有冇嘢補充？有其實我相信咧，我哋就咁睇咧，英國嘅經濟咧比我哋香港咧更加差嘅。點解佢可以做到係唔收錢咧？而係咁多人去，其實可以另一個角度去睇佢嘅經濟效益，唔係淨係話7億呢樣嘢。7億其實唔係好多錢嘅，相對我哋嚟講係。多謝。主席，我想補充咧，就係我哋喺香港嘅博物館咧，其實好大部分都係唔收錢嘅。西九嗰方面咧，就算佢哋收咧，亦都係收一個好相對唔貴嘅價錢。咁我哋康文署嘅博物館咧，實際上咧，絕大部分咧都係免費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係深深明白喺文化呢一方面咧，特別係我哋嘅博物館咧，政府係需要投入嘅。多謝主席。